保財富前先指樓，即刻改咗呢6個漏財嘅小習慣。第一，唔好打乞嗤唔揞口，講嘢噴口水，呢啲壞習慣真係要改，貴人財神爺見到都兜路走啊。第二，摁腳嘅習慣一定要改。俗語話人搖福薄，樹搖葉落，尤其係食飯同埋傾正經嘢嗰陣，隻腳震到好似縫紉機咁樣，好運都俾你震走啦。財神爺喺你身邊都企唔穩啊。第三，食飯唔好啫啫聲咁大聲，電話打到嚟都唔使急住接，好好咁食一餐飯，耽誤唔到太多嘅時間。咁努力工作都係為咗食餐好，食飯食到打仗咁，財神都俾你嚇走啊！第四，唔好成日放負或者唉聲嘆氣，因為唉聲嘆氣之後，附近充斥住都係負能量，吸翻入身體嘅都係晦氣。第五，唔好成日愁眉苦臉。換個角度諗下，無論係同事、家人或者朋友，邊個中意成日對住一張苦瓜臉？何況係財神爺呢？見到都想走啦。第六，屋企嘅衛生要收拾乾淨，所有嘅人都中意乾淨，你唔好搞到屋企亂撞當，連腳都站唔穩。財神爺嚟咗，揾咗好耐都冇個位落腳，點會有好運行啊？錄到呢度就證明大家都有緣。除咗改咗呢啲壞習慣外，記得留言子樓2個字，由今日開始守住我哋嘅財富。關注我，我係曉嵐老師。